你覺得？我哋要保持咧同車嘅距離啊！係好簡單。嘉豪喺邊？喺依家嘅時候學習等待啦。見到我第一句係人電話，都知你唔會入到啦。點解？點我電話還我冇電話，我電話亭打電話嘅都。喺做啊，唔使做啊！點解可以咁樣嘅？點解佢哋會聽你講？聽你哋講㗎？一代都係多。個個都有帶佢喎，但係佢又肯喎。唔係嗰個代嘅，佢上次一代人嗰次啊，嗰個失敗咗啊！佢邊度嚟嘅？因為佢自己入嚟。佢咪發美團咯。但係佢點樣揾咗嚟㗎？佢即係中意嘅街執翻嚟。係啊，好細咯，係大個團體幾好多個人㗎。佢有好電啲嘅。佢唔係喺高度，佢連個樣都好電啲。將你俾人打，佢高手。佢話頭先阿朱經問佢你學校咪俾人蝦㗎？佢話冇喎，冇俾人蝦。